加餐都唔係咁易㗎。好啦，嚟啦。誒，擘大口，就係咁樣喎。好難搞。我琴日咧就試過一次，咁啊今日咧就大樽啲啦。咁啊，梗係唔係咁大樽俾晒佢食啦。咁啊，俾3隻食，都幾得意啊，係咪？係喎，幾得意嘅喎。好啦，食個啲先啦，好味咧。第二隻啦噃。哎呀，呢隻啦，呢隻啦。哎呀，唔好玩嗰邊啊，同埋曬下太陽啦。咁啊，呢幾日啊有太陽啊嘛，係咪啊？啲貓仔幾乖喎，話食就食咯。係啊，加餐啊嘛。咁啊，媽咪咧就有得俾佢食嘅，咁不過咧唔夠㗎，始終唔夠，因為生咗牙仔啊，生咗牙仔開始食得固體嘅嘢啦。35日啱啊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又輪到嗰隻啦噃。嗰隻匿埋咗邊啊？匿埋咗邊啊？哎呀，好難搞嘅。咁啊，我住村屋嘅，咁啊村屋呢度空氣清新啲咧。媽咪，銀漸層，立好啦。哎呀，滴到啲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咁啊一樣係照食，口味係咪好味咧？好啦，快啦。呢隻就論盡啲喎。點啊？好啦。真係我自己論盡啊真，因為又要拍攝啦，就下個鏡頭啊咁樣。好啦，咁你哋繼續食多啲咯噃。呢個正面擺，嗱，首先咧擺喺個口嗰度，咁佢感覺到個味道唔錯啦，咁啊開始有得食噶啦。你哋中意打汁噶？哦喲，好啦。影到就多謝晒收貨，哇，好朦朧啊！拜拜，下次見。